好多人咧都中意夜瞓啦，但又可能要好早起身咧返工返學喎。每日瞓多個幾個鐘，有咩養生方法咧可以幫下呢班瞓得少嘅朋友咧？Danny醫師啊，其實瞓得少咧對健康有咩影響咧？嗱，首先瞓覺咧係一個滋陰嘅活動嚟嘅，喺中醫嚟講。咁如果你經常夜瞓得少咧，其實就係個陰唔夠。咁中醫嚟講咧，陰係一種物質。咁咩物質咧？就係譬如啲精血。咁如果你經常唔夠瞓咧，就好容易未老先衰噶啦。咁所以有時你見啲人捱夜咧，跟住就話點解你個樣咁殘？所以就係如果你經常瞓得少咧，個陰津唔夠嘅時候咧，個人望落去就會比較老啲。咁其實都市人咧都慣咗夜瞓啦，咁有時想早啲瞓咧，但係又冇睡意喎。咁其實呢個係咪有啲咩問題咧？其實個問題就出在於我哋嗰個腎啦，因為原來呢個陰陽嘅協調咧，喺我哋五臟即係肝心脾肺腎嚟講咧，即係由個腎去處理嘅。咁如果你經常夜瞓咧，個陰陽唔平衡咧，就係個腎陰同埋腎陽失咗平衡，呢個係需要正視嘅。明白。咁我啲朋友啦，其實咧佢哋每日咧瞓得可能4-5個鐘嘅啫喎，咁但係睇落去個樣咧都好精神嘅。其實佢哋係咪天生都可能瞓得少都 OK 啦，定係都有啲問題嘅咧？嗱，首先嚟計咧，你望落去精神只係健康嘅其中一方面嘅啫。但係如果經常瞓得少咧，有一樣嘢都比較肯定，就係佢嗰個陰津就比較渣啲㗎啦。咁因為瞓得少就養唔到陰啦，所以個人望落去咧就會可能會有啲口乾啊、口渴啊，亦都有時會有啲敏震。咁另外第二就係瞓得少嘅朋友，如果佢瞓啱時候嘅話咧，咁個影響又唔大喎。嗱，譬如我哋亥時，即係夜晚黑9至11點瞓覺係最好嘅，因為佢嗰個咧係個卦象叫坤卦，咁全部都係陰嚟嘅。所以如果你9至11點開始瞓覺，咁哪怕可能你瞓5至6個鐘咧，其實都唔會話爭得太遠嘅喎。咁如果有啲朋友仔咧，即係比較難早啲瞓啦，有冇啲咩養生法咧可以推介俾佢哋咧？我有㗎，婷婷。嗱，其實如果係好難即係早睡嘅話咧，咁呢啲朋友好多時都會有啲虛火嘅。咁我哋有個方法咧，將啲火向下去導引，就係喺子時嘅時候，即係11點零鐘至1點呢段時間咧，就揾個溫熱水浸腳。咁就令到嗰啲虛火咧就向下射走，咁個人咧就會冇咁燥嘅。明白晒，唔該晒 Danny 醫師。始終早睡早起咧都係最好嘅，瞓得好瞓得足咧係身體健康嘅第一步㗎。